壽司郎，我哋食壽司郎，係啊，我哋食外賣啊。嗱，而家夜晚8:03啊，咁我哋咧叫咗壽司啊，今次第一次叫呢個壽司郎啊。壽司郎好似喺天虹嗰度喎。係啊，喺天虹嗰個商場嗰度有一間壽司郎嘅。哇，咁多配件嘅喂！好，等我閂我廚房門先，我唔想我廚房俾人見咁多啊！咁多配件嘅喂，真係。哦，呢啲保冷劑，唉，呢啲。哦，有啲保冷劑。喂，得咁少嘅咋？啊，夠你食夠我食啊？唔止啊嘛？唔止。仲有呢 pat 咧？呢個係湯嚟嘅。吓，咁多㗎咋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2件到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買12件到㗎咋，但係呢度咧已經係105蚊㗎啦，105蚊啊，係啊。好，阿老爺開埋，呢個係麵豉湯嚟嘅。我買嘅麵豉湯就買咗呢啲咯，佢有個套餐66蚊。另外啲散叫嘅、散嗌嘅，呢個麵豉湯，而家聞到一陣麵豉味啦已經。我哋咧就總共係買咁多嘅啫。呢度連埋呢個湯啊，味噌湯已經係105蚊㗎啦，好貴。咁咧就有呢個赤蝦啦，有赤蝦啦，呢3件係赤蝦啦，12蚊件赤蝦。金槍魚咧就12蚊一件，咁呢2件就係鯛魚嚟嘅，咁呢2個就三文魚，呢2件咧就係葱花金槍魚軍艦。啱啱我講嗰6件壽司咧就係一個套餐嚟嘅，就66蚊，包埋一個麵豉湯。好啦，整裝待發，咁整咗啲豉油同埋 wasabi 咧，咁佢有啲薑送俾我哋嘅。咁咧，佢又有2粒白桃嘅糖俾我哋喎，咁得意喎！驚你食完唔開心啊，買翻粒糖啦，低下先。啲薑嚟喎。啊，薑啊！係咪酸酸甜甜咁噶？酸酸地又唔甜。哦。OK 啦。好啦，食啦。今日整件軍艦卷先。係啊，呢個咩香葱咩軍艦卷喎？嗱，呢件軍艦卷嚟㗎，咁我哋有啲豉油啦，新唔新鮮啊？你唔可以話佢唔新鮮嘅，咁但係咧又唔係好新鮮係嘛？即係唔係好 superb 咁樣啊？係咯，即係唔係好十分之優秀係嘛？即係同埋鏈嗰啲，你睇下嗰啲壽司鏈嗰啲手工，好似弱雞啲喎。機器鏈嘅啫嘛，有乜可能？你真係揾個師傅嚟幫你鏈咩？咁所以呢啲咪叫做壽司郎嗰啲，都係嗰啲大路嘢㗎啦。嗰啲速食嚟嘅。係咯。試下個鯛魚啊！鯛魚係嘛？通常鯛魚咧都係淡而無味嘅嗬。係啊。但係呢晚我又叫咧，咁咪試下咯。唔係鯛魚咧。呢啲冇乜，即係冇性格啊！冇乜性格咧，哎呀散鬼咗啲。咁呢啲又話佢係咩魚之王啊？我唔知憑咩叫魚王啊？鯛魚咩？你講？有啲又話有金鯛有銀鯛，總之係鯛。咁我覺得魚王唔係佢啦，係嘛？3刀嚇。3刀啊、石斑啊嗰啲都好噶，淨係點個鯛魚。老實講，我食唔出佢係鯛魚啊。咁有冇魚味啊？有嘅，又奇怪啊，又唔係完全冇魚味嗰種嘅，都有魚味嘅，即係唔係話完全淡茂茂嗰種嘅。哦。喂，食啦！
呢餐係俾人鬧嘅，咁鬼貴，食埋啲幾嚿咁嘅爛鬼魚。咪咯，得幾嚿。係咪啊？你想餓死老爺啊？餓死老爺溫臭屋啊！喂，食下嗰個甜蝦，甜蝦試下。喂，甜蝦又有3隻喎，好似。係啊，佢叫我一買買3隻，話有特價喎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係佢唔係一個一盒套裝咁樣，而係唔係嘅，你自己點。佢有幾個係套裝，係66蚊嘅，咁另外又散叫啲咁咯。哦。總之夾埋就11件啊！呢度夠唔夠？燒牙啦！咪啦，咁今餐死啦，今晚係嘛？餓死老爺溫臭屋啊！點床點席喎咁樣今晚？唔係喎，老爺今日煲湯喎。煲湯你飲呢啲噶嘛？我飲呢啲啊？呢啲冇乜文化嘅人先飲噶嘛，我哋飲嗰啲老火湯啊嘛。你係飲嗰啲老火湯係嘛？喂，嗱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啦。真正最即係頂級嘅咧，即係成 set 嘢裏邊咧最正嘅咧，就應該呢個蝦。係啊，好大隻喎個蝦。哦。同埋啲蝦肉都係爽甜嘅。哦，爽甜。都冇咁穩板係嘛？個蝦好大嘅。啲蝦好大隻咩？隻蝦好大隻。哇，係喎。嚇？哦，真係幾大隻喎。同埋個蝦味好夠。係啊。嗯，咁都好。啊，冇咁蝕底係。係咯。都唔使加咁多智商稅。係嗱，擺喺度就咁睇啊。咁啊都幾靚嘅。咁啊老爺話係新鮮喎，係嘛？新鮮。鮮。係咯，又有蝦味。蝦唔鮮啊會臭噶嘛。嗱，我哋有2隻蝦，3隻蝦。老爺食咗1隻，咁我食1隻，另外1隻邊個食？梗係俾你食啦。俾我食。嗯。咁好。呢個係咪金槍魚嚟嘅？呢個金槍魚。你試下金槍魚。呢個就係。呢個咪三文咯。試下金槍魚啊！金槍魚就呢個佢話拖羅啊嘛。係啊。拖羅嘅意思咧，其實咧就係即係魚腩嗰個最肥嗰嚿。嗯。叫拖羅。塊魚啊，都勉強合格嘅。停一停係啊！拖羅都可以食得下。我唔係串啊，即係老實實講。買呢壇嘢我都覺得個心唔係好開心㗎，好似交緊智商稅咁。好赤啊，係嘛？啊，智商稅啊，即係。好赤啊！一個笨賊啊！即係話我係笨嘅賊啦，係咪？唉，我冇所謂嘅，即係買翻嚟試下咯。如果唔啱食，下次唔食咯。人生嘅嘢。咩都要試下啊嘛，好一餐唔好一餐係嘛？咪咯，因為你始終你都係要衰一次嘅，咁你不如而家衰啦，其實因為唔好衰啫係嘛，係貴啲啫，唔係咁難食啊嘛。唔係難食，都唔係難食。唔係咯，係貴少少啦。我而家食下薑，爽下話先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呢個麵豉湯先，嗱有啲海帶嘅。都係嗰個味啦，有啲麵豉湯係難飲啲嘅，佢呢個麵豉湯都唔難飲，可以啊。食蝦，嗱呢隻蝦分開咗，我就咁分開嚟食啦。食一隻蝦先，用手啊，我手啊一定洗乾淨。係。哦，呢個 wasabi 比較少辣，但係咧一入口咧，食到個蝦個鮮甜同新鮮啊！係啊，呢冇得呃嘅呢啲，新唔新鮮冇得呃嘅，軟糯香甜，
我都喺度安慰緊自己。啊，好食喎！我都唔係咁蠢噶咋咁。咩意思啊？冇。你話我定你啊？呢個蝦係新鮮，你都話新鮮啦，你都話 OK 啦。蝦係冇伏嘅。都唔係有伏嘅，都冇伏嘅。嗱，我估佢成堆壽司都唔係伏嘅，係貴少少啫。今日咧，原來老爺今朝早啊煲湯嘅，咁佢飲咁啲啊，所以剩翻唔係好多啊。嗰啲薏米啊，有紅棗啊，有陳皮啊，五指毛桃啊，你睇。老爺話去濕喎。嗱，呢咪五指毛桃咯。你飲唔飲啊？再飲啦，開下燈先。嗱，我仲落咗啲東風螺添嘅。啊！哇，好多料喎，係咪有冬菇啊？呢啲咪冬菇啊？嗰啲唔係紅棗。紅棗。俾個細碗你啊！呢啲唔知咩？呢啲係嗰啲湯包嚟係嘛？湯包嚟㗎，喺天虹超市嗰度買，係我揀㗎係嘛？係啊，唔係你揀你都會問過我先夠膽買嘅。你識條鐵咩？識條咩啊？講粗口還想嚇，真係。有啲肉喺度喎。係啊。咦，煲得好似幾唔錯咁啊個樣。好啦，少少好啦，唔好煲咁多。嚟出嚟。好啦，阿老爺拎湯俾我飲啊！好啊，飲你嗰啲咩麵豉湯係嘛？衰公啊嚇，拎湯俾我飲啊！好啦，試下老爺啲湯先。哇，好熱啊個碗都熱辣辣啊！哇，好甜啊！又夠濃郁又夠甜，個味好豐富喎，有啲嗰啲叫做薏米嘅味係嘛？係咪有啲薏米啊？係啊，薏米去濕啊嘛。係咯，嗰啲紅棗啊，嗰啲杞子啊咁啊，有啲肉嘅味，好正啊呢個湯。你問我點樣配搭，我唔識㗎，我淨係去嗰啲超市，見人貨架上面有啲湯包，配好晒，配齊晒嘅。我覺得呢個係德政嚟嘅，咪買咯，買翻嚟咪煲咯，加幾兩肉落去啫嘛。好啦，我加啲湯咧，今日熱湯嚟噶嘛，咁呢啲壽司咧甩皮甩骨，咁啊最好咧就我嚟撈飯啦。哇，咁硬嘅喂，最好我嚟撈飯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可以撈湯啦。啲飯凍冰冰，咁啊梗係咁食㗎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第二日咧又叫咗薩利亞餐廳嘅外賣啊，呢次好平啦，呢個係番茄海鮮燴飯19蚊，隔離呢個老爺嘅就淨係海鮮燴飯嘅啫，就17蚊。咁咧我又叫咗個蘑菇湯係9蚊。呢個咧就係話呢個係幾好食㗎。你有冇睇佢個樣咧？麻麻地，佢咧有啲牛油啊，有啲蒜蓉咁炒嘅，呢就係蒜香黃油炒菜心，都係9蚊嘅啫。呢度咁嘅都係幾廿蚊嘅。哇！點解炒菜聲啊？係啊，老爺驚唔夠食，炒緊菜啊！咁我另外又叫咗個甜品。呢個焦糖布丁啊，佢係雪住咁樣嚟嘅嚇，佢係有埋啲雪咁樣嚟嘅。咁啊呢個就係16蚊。哇！原來老爺唔係淨係炒菜，佢炒成碟牛肉出嚟，係咪菜心炒牛肉啊，老爺？係啊。哇！炒得好鬼靚喎，幾多汁啊！我中意啲餸咧有汁嘅，可以撈下飯，又唔使咁乾啊嘛。哇！佢切開啲菜心啊，同埋呢個菜莧同埋呢個菜葉喎，係嘛？同埋
呢個係菜心嚟係嘛？菜心炒牛肉。係咯，好鬼靚。好啦，咁我哋都開餐啦，咁啊，今餐唔怕咁多啦，係啊，即係做翻個記錄。琴晚咧就叫嗰啲貴嘢，今晚咧就食啲更貴嘅。我炒菜啊，大佬。係啊，最貴就係老爺呢一碟啦，菜心炒牛肉。我人工好高啊。知道啦，係咯，咁我哋叫咗啲嗱，我哋以前叫過啲薩莉亞呢啲係都 OK 嘅，係雖然係平平地啊，佢啲質素唔錯嘅嚇。都兩頭，我上次以為醒啦嚇，買兩件啦，抵食啦，哇！原來4盒，塞到個雪櫃都爆晒。嗱，老爺口口聲聲講個小象超市啊！又送貨。係啦，今日啱啱就叫咗個小象超市過嚟，咁佢又買咗頭先嗰啲，影一影嗰啲西瓜，好似10蚊8蚊一盒嘅啫喎，係嘛？10零蚊2盒啊！2盒，係啦，咁啊切晒嘅，佢啲西瓜質素幾好嘅，好爽又清甜嘅。食西瓜最緊要係甜啫。係啦，咁我哋又通常都會買啲嘅。咁啊，即係擺落雪櫃先。係啦，西瓜唔凍都好食㗎。好啊，開下箱。通常都會買啲菜。菜啦，嗱呢啲係生菜苗啊，生菜 BB 啊。生菜苗添啊，咁好亂話。西洋菜啊。西洋菜好啊，我中意煲湯，我中意用西洋菜。我都中意㗎，揾個鬼妹俾我。睇下啊！呢啲豆，呢啲豆會好食啊，好腍。咁啊，咦？買咗咩嚟㗎呢個？牛肉啊！定一定先睇下。牛肉脆片啊！我就咁食啊！係啊，就咁食嘅。哦。我諗住買啲口垃圾，又可以增加呢個蛋白質。呢個肥要求買嘅咖啡。係啊。香港以前香港嗰度買㗎嘛，過嚟驚冇得賣。冇乜文化嘅人先會飲呢啲嘅，因為我都小象超市都有啊。間唔中我都冇乜文化嘅。嗱呢隻牛奶我飲過幾次啊，好鬼好飲。嗯。正到不得了，呢個嘅光明，新鮮牧場，呢個好正啊！呢個。好飲啊！哦。所以我 encore。係咪好香奶味嗰啲？好香奶味。哦。頂級啊！仲有咧？仲有咩？冇啦，買咁多做咩？仲有咩？嗱，呢度我訂咗啲水啊！通常我係嗰啲食水就係訂啲水翻嚟，咁我哋訂咗水翻嚟就擺呢個位嘅。咁而家就再訂第二粒翻嚟，總共好似買咗170幾蚊係嘛？100零蚊。而家夜晚7點，我哋而家食晚餐啦。嗱，今日老爺咧煮飯啊！我話呢個係牛肉炒蒜心啊！哇，蒜心好嫩，牛肉咧都幾有牛味嚇，都嫩滑，哇！個汁啊，個汁先正，可以撈飯。咁蝦仁炒蛋嗱，咁有啲湯啊，冬瓜湯，有啲螺片啊，有啲骨啊。咁老爺咧喺房聽人電話，食下飯都有人打俾佢，都唔臭米氣嘅。7點鐘我打電話嚟，你唔食飯啫，人要食飯噶嘛，真係。以上就係我哋嘅分享啦，大家唔好孤寒啊，俾個 like 我哋喎，仲有訂閱我哋，同埋分享條片俾朋友睇啊，仲有啊，幫忙睇埋啲廣告啊，如果唔係老爺就冇咖啡飲噶啦，多謝。唔好走住，大家有冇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？得閒入嚟睇下啦，我有好多生活嘅點滴分享噶，個 ID 係 redok118，多謝。